各位觀眾，我哋今日咧會嚟玩呢個嘅世界上最長嘅雲端飛車。佢呢度咧就話有10萬個嘅組件，同埋需要駕駛多達8分鐘嘅。所以我原本想諗住整縮細，整唔到啦。咁我哋話事不宜遲，就即刻就開始啦。首先就要嚟到呢度 spawn 個圈出嚟先。spawn 呢架啦，我冇玩過啦。架車已經自動行緊喎。好，我而家要坐第一行啦。乜鬼呀？OK，我直接幫返去個列車個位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就重新整返架車出嚟先。不過要等呢架車離開先得。你一撳就要衝過啦，衝啊！OK，坐喺呢個好位。接下我哋嘅雲端飛車又開出啦。有我哋嘅飛車加速啦，然之後嚟一個不知名嘅大回環，然之後又停咗，然之後就 Are you ready？ 即將開出，本班雲端飛車即將開出。喺度慢慢咁爬升緊啦，呢架車。但我想問呢架車係咪出咗啲 bug 啊？咁我哋喺度做緊啲乜事啊？乜鬼嘢嚟㗎？重新嚟過。好，我頭先咧就講咗一架嘅列車，不過唔係坐喺頭嘅，就有啲抱歉俾觀眾啦。不過我都唔想再嚟爭翻個頭位出嚟啦。好，我哋嘅雲端飛車喺度爬升緊。唔知突然間停咗咁嘅。呢架車亦都開始慢慢，即將就去到嗰個嘅位置停啦。咁我都跳返去前一行先。咁啊！呢架車又發生啲咩事？幾個筆？好彩！喐急！我架車又失蹤咗。好，我哋有一架嘅列車啦，不過坐唔穩，坐唔到上個前頭位。OK， 前面亦都有一架列車。OK， 準備受水。準備受水。OK， 上到呢架。OK， 可以用呢架車俾大家睇啦。揸翻個前位，唔係，一架車得3個人搭啫。我哋依架車究竟可唔可以成功爬上去咧？我就唔知啦。但係睇落應該係得嘅。係依架車得嘅，準備咧要降落啦。哇！超速啊！但好似感覺上都唔算特別快。點解呢度仲快嘅？
然之後進入咗一個嘅地底隧道，繼續好快，真係超快嘅。然之後有個人坐唔穩咁樣，係咪點解穿透咗我哋架車可以？乜意思嚟㗎？哇！爭啲搞到我哋架車。OK，我架車未死，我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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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架車未死。啊！咁我又要重新嚟過啦，咁煩嘅呢個遊戲，好慘啊！我哋呢班列車即將開出8個頭位，8個頭位。OK，擺一個頭位正，仲要係黃金列車，希望開得到啦。咁今次我哋就用第一人稱同大家玩啦。好，架車加速啦，加速啦！然之後呢度榮乘客想上車，好似不成功。同埋架車得2個乘客㗎咋，有我哋嘅6790陪同成長。我見到前面有架雲端飛車，有個雲端飛車，我唔好信，唔好撞，冇嘢嚇死我，我以為要撞車啦。我哋即將降落啦！各位觀眾準備衝啊！哇！如果真實世界應該有機會發生意外啊！嘿！好，我哋架車冇事。然之後嚟咗個360嘅翻轉嘅，喂！如果你係易頭暈嘅，可能睇完呢條片都頭暈啦。然後我哋又穿過咗一個黑色嘅隧道啦，頭先。而家係第2條嘅雲端飛車梯，嗰個應該係第1條定第3條咧？然之後我哋即將要衝啦！喂！好刺激啊！如果真實世界玩，太刺激啦！已經好刺激啦！我都用第一人稱玩。穿越咗一個啡色嘅隧道，有啲呢個係360啦，穿咗一個迷你嘅窿，即係有啲樹木，然之後加速衝之後嚟個360，之後進入呢個嘅彩虹軌道，然之後結果，架車開唔開到啊 ？Please！ 啊？分配啊！有乜鬼垃圾遊戲嚟㗎？安全咁差嘅，咁呢條片就到呢度，各位鍾意嘅話就我架車啊飛過咗，咁呢條片等1分鐘睇下有冇接軌車啦。我頭上去，我頭好似都接唔上。問題就係我而家跳都跳到上去。
我應該係呢個去跳到。我仔度等一陣。有冇車咧？究竟睇個部車，有架車，有架車，有架車，係咪啊？啊唔係啊？呢個咧？呢個都唔係。跌咗嚟，跌咗嚟，跌咗嚟，冇人車。我哋繼續等車啊！呢個咧？呢個又唔係。誒，有車有車！啊！跳唔到上去，咁快嘅車。繼續等候。呢架。OK， 我成功上咗車，成功上咗 very good。OK， 我哋繼續呢個嘅雲端飛車旅程。然之後而家超速咯，好唔好？嚴重超速危險。車好快真係，然之後突然之間又超慢。其實我哋嘅終點喺邊度咧？我都唔知喎。不過好笑到唔係啦，真係估唔到喎。你知道而家仲喺度駕駛緊啊？超快啊！360嚟個360轉，之後呢個係嗰啲山坡，仲要旋轉喎，即係去咗頭先嗰個彩虹嗰個位，去做呢啲，之後轉水呢個係第4啦，第四，慢慢返嚟啦。哇！呢個衝刺都好勁啊！然之後話旋轉喎，仲要話呢個唔會甩車嘅咩？哇！而家我想講個車已經快到個畫面係甩緊啊，有啲。其實一早都甩緊啦。總之而家仲唔甩啦，一格一格咁跳啦，已經係。可想而知架車好快啊！360，唔係360旋轉嘅。話最倒掛嘅車喎，第5條嘅梯級，唔係雲端嘅欄，嗰個係頭先我哋嘅起點嚟嘅，咁睇下幾時會到啦，應該終點就係起點啦。哇！呢個都幾快啊！又快咗，哇！仲要拎到啊頭先，真係啊！哇！頭先拎，哇！而家拎到點啊？頭先真係拎機啊！太快啦架車，有轉入地底。
實質上好似冇轉入地底個，唔知係我嘅錯覺定咩啊？然之後2次嘅360話喎，喂，死機死！自動運行緊嘅。喂，我架車換咗，唉大鑊！又換一架車。唯有喺度等架車啦，等嘅時候都順便行下。有架車。OK 上到，勁啊！但係架車有問題啊！我唔想死啊！我唯有停喺度啦。唯有停喺度繼續運行。而家變咗人體嘅雲端飛車啦！我一見到有車就即刻跳。去。我知發生咩事啊？應該係第5條。既然係咁，我就試下呢個位啊，又要等車。之後架車升咗去第5嗰個位，我就有車。今個嘅班次啊！希望上到呢班車，希望上到呢班車。架車喺嗰度過嚟嘅，去到呢個位就應該係就係要跳啊！就係轉落去嗰度，準備睇住架車，仲有第2架車。不過咁耐呢架車都，佢準備嚟啦！OK， 我哋成功上到車 ，very good， 我哋繼續行程。呢個就係頂級嘅玩法咯。頭先匿機都以為自己冇上到車。最後一條嘅梯啦。呢條應該係最高嗰條，最刺激嗰條。哇，咁高嘅，最高嘅呢條係，唔好死車，衝啊！哇，超快！
哇！結束啊！我哋好似就嚟到終點喎，我哋要到終點喎，我哋成功到達終點啊 ！Very good 啊！我哋成功即將到達呢個嘅終點啦。不過咧，頭先我哋而家見到個牌仔寫 Congratulations 啲，所以恭喜你做到啦。我哋就成功乘搭一次嘅車，翻嚟呢個嘅終點啦。呢條片就係咁多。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就喜歡啦。咁呢條片就咁多啦，拜拜。